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啦。今日咧就有個好重要嘅話題想同大家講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近呢幾年咧揾工咧就相對難咗好多，係真係好多好多。原因何在呢？個答案咧就係 AI 啦，冇錯。之前咧我哋都曾經睇過新聞啦，話 AI 咧將會取代晒所有未來嘅職位啦。其實係真嘅，因為我近呢幾年咧都 notice 到好多即係 entry level 嘅工咧，都開始慢慢俾 AI 去取代啦。之前我喺英國揾工咧，其實send 封 CV 出去啦，即係個 rejection email 通常都係1或者2日之後先會 send 俾我嘅。但係而家咧，如果我揾工嘅話咧，基本上 rejection email 係2-3秒以內就已經 send 過嚟啦。點解呢？就係因為嗰個 CV 係唔合乎嗰個 AI 嘅 format 咯，或者係 AI 已經幫你睇咗，就覺得你嗰個 CV 係冇佢揾緊嗰堆 keyword，咁所以咧就直接 reject 㗎啦。所以就變咗即係揾工就難咗好多啦，係咪？我之前咧都睇過新聞啦，佢話即係係 BBC 嘅新聞嚟嘅，咁都想同大家 share 啦。其實佢話未來咧 millions of jobs 咧就會俾呢個 AI replace 嘅。我哋一齊睇下第一篇 article 啦。其實咧呢個 article 就唔算太舊嘅，都係大概8-9個月之前嘅啫。佢嗰個 title 咧就係話 A million jobs in London could be changed by AI 啦。我哋不如睇下佢講啲咩咯。其實咧佢呢度就講啦，佢話 AI may be the key to transforming the workplace，but how could it affect you？跟住我哋見到啦，佢話喺倫敦咧就 nearly a million jobs can be changed by AI 喎，affecting more than 200,000 telemarketers, 150,000 bookkeepers and more than 95,000 data entry specialists。即係大部分即係入門嘅職位咧都有機會俾 AI 去取代喎。跟住再睇落去啦，佢話咧招聘廣告咧已經係比之前係少咗40%啦。跟住佢就係啦，都係講翻即係 AI 點樣去取代嗰啲職位啦。其實另一個 article 咧都幾重要嘅，都想同大家 share 嘅。就係呢個 Business Insider 嘅 article 啦。佢就話有呢個即係 wearable device 係 turn human workers into robot data collectors。呢個 device 係做啲咩咧？大家咧即係平時做倉嗰啲職員咧就會即係帶呢個 head cam 啦。呢個 head cam 係做咩咧？就係 record 晒佢哋所有嘅 action 嘅。佢哋做嘅一舉一動咧都會俾呢個 camera 咧去即係 record 啦。個作用咧就係想 train AI 去取代嗰堆 workers 嘅。就係即係等嗰個 AI 咧就學識點樣去即係 sort 啲parcel 啊，sort 啲即係warehouse 入邊嘅嘢啊。就即係可以做翻相同嘅動作啦。所以咧呢個其實都幾可怕嘅，因為啲 workers 咧就唔知道其實而家佢哋大嘅 headcam 咧係將會取代佢哋未來嘅職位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不妨可以上呢個 Business Insider 嘅 website 度睇嘅。其實咧 AI 咧唔單止影響英國嘅工作啦，就算係香港嘅畢業生咧，而家都覺得係相當難揾工作啦。我哋有個 article 咧就係星島噶啦，佢都話即係比起之前咧，工作機會咧就已經係跌幅近65%啦，即係65%啦。所以咧好多即係畢業生咧，佢哋基本上咧都覺得自己好難揾工咯。佢話之前2023年咧就有大概係8.7萬個職位啦，但係咧2025年咧就已經跌到去3萬個職位喎。即係個跌幅都幾大啦。大部分嘅職位咧都係因為同呢個人工智能有關嘅。所以咧都係一個即係幾 concerning 嘅 situation 嘅。
咁啊呢度啦，佢話啦，嚟自商學院嘅 Yoyi 表示啦，有朋友開 Excel 統計求職狀況，申請職位達100次，隨即將截圖上載呢個社交媒體，指當中只有15次獲得面試機會。哇！即係申請100次就有15次面試機會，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嘅，咁但係就我覺得係比起之前咧就難咗好多，係真嘅。不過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即係睇翻啲 article 啦。咁我喺 description 咧都會放翻啲 link 俾大家去參考嘅。咁啊，主要都係打擊翻一啲比較 entry level 嘅工啦，例如好似 customer support live chat 啦。咁其實大家都 notice 到啦，之前咧我哋如果上網去揾 CS 嘅話咧，通常咧都係有個真人係會答你啦，係咪？係會解答你啲問題啦。咁但係咧，而家上到去嘅話咧，基本上係有個 AI 嘅 chatbot 喺度嘅。咁個 AI 嘅 chatbot 咧就已經可以 filter 晒所有即係 basic 嘅 questions 啦，甚至乎 advanced 嘅 question 咧，佢都已經可以幫你解答㗎啦。咁好似 Uber Eats 咁樣啦，咁其實我之前都即係上過去 complain 啦，咁但係complain 咧，我發覺係 AI 係做晒所有嘢嘅。即係我同佢講話你倒寫晒我啲嘢喎，咁跟住 AI 就同我講話你不如 upload 幅相啦，咁就睇完幅相之後咧，佢就已經可以 pass 到呢個 judgment， 就係話我退翻啲錢俾你啦咁樣。咁成個過程咧完全唔需要人類去即係 intercept 嘅，咁所以咧變咗就係唔需要有呢個職位喺度咯，即係因為 AI 已經可以解決到啦嘛。咁可以點樣咧？而家咁就即係其實都有啲 suggestion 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就唔想自己嗰個職位俾 AI replace 嘅話咧，咁最好咧就穩定後路啦。咁今日就想同大家 share 翻一啲即係比較難去俾 AI replace 嘅職位嘅。咁有啲咩職位可以揀咧？咁大家都知啦，AI 其實係 replace 一啲比較入門少少嘅職位啦。咁通常 AI target 嘅職位咧，都係嗰啲即係可以 automate 啊，或者係比較 repetitive 嘅 task 啦。例如好似 data entry 啊，或者係 customer service 咧，嗰啲都可以被 AI 去取代嘅。咁最重要嘅問題就係，究竟係有啲咩 jobs 係唔會俾 AI 去取代咧？一啲比較需要抉擇啊，或者係需要判斷嘅職位咧，咁就唔會俾 AI 去取代嘅，暫時。呢個 article 咧就講述到有10 jobs 就係 AI 唔會去取代嘅。咁我哋不如一齊去睇下有啲咩 job 咯。第一啦就係 nurses 啦，同埋 frontline healthcare workers 啦。咁呢個當然啦，護士嗰啲職位咧，就當然係唔會俾 AI 去取代啦，因為好多時都係需要判斷啦，需要即係喺 last moment 去make decision 啦，咁所以咧AI 暫時嚟講咧都係唔可以做到呢啲咁嘅職位啦。咁跟住咧就係嗰啲social worker 啊，或者係 counselor 啦，咁即係平時社工啊，或者係嗰啲 therapist 咧，嗰啲職位咧 AI 咧都暫時未能夠取代到嘅，因為當然係需要case by case 去判斷，跟住再即係同個 patient 去做 counseling 啦，咁所以就係暫時嚟講咧 AI 都係唔可以去取代嘅。再落去啦。咁就係 childhood educators 啦，即係老師嗰啲啦，或者係即係幼兒教師啦。跟住就係 skill trades 啦，skill trades 就係水電嘅工作啦。咁呢啲暫時咧都係唔可以取代到喎。Creative directors、authors 同埋 high level 嘅 content strategists 啦，咁即係嗰啲作家啊，或者係即係creative director，即係嗰啲咩啊？其實應該係嗰啲咩廣告啊、設計啊、嗰啲即係媒體有關嘅工作啦。咁暫時嚟講咧，AI 咧都係未可以取代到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 medical specialist and surgeon 啦，當然啦，醫生啦或者係做手術嗰啲咧，當然係 AI 係取代唔到啦。manager 啦、founder 啦、change agents 啦。
跟住就係嗰啲消防員啦、paramedics 啦，咁呢啲又係啦，make sense 啦。因為呢啲要 deal with emergency 嘅工作咧，基本上我哋都係冇可能係信 AI 去做嘅，咁所以都係一定要由翻人類去做啦。跟住就係 craft professional 啦，藝術家嗰啲啦，community builders、mediators and organisers，即係嗰啲活動主辦者啦，係咪？即係嗰啲 organize 活動嘅人啦。咁啊，最好咧就當然係自己創業啦，係咪？自己創業就唔使驚俾人裁員啦。咁但係咧，或者係買樓啦，有 property 嗰啲嘅話咧，基本上都唔需要擔心啦。咁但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打工仔嘅話咧，咁就即係有呢堆職位可以俾大家揀嘅。咁啊，今集嘅主要目的咧，都係想同大家研究下啦，睇下點樣可以保住飯碗啦，係咪？冇咁快就俾 AI 淘汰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咁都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